好，楊林呢個係做俾你睇嘅，睇下先。娛樂金魚眼啊！係啊，呢個真係你要玩翻都唔知要使幾多錢。Let's see。係啦，我玩個黐線嘅就我雙開。然之後通常咧呢格應該係 two play 啦，係嘛？馬達爾係咯。OK。嗱 one play 揀咗先，跟住我揀我一題係揀我唯一知道嘅不良牛。嗱咁有 two play 啦 ，two play 就揀翻主角啦。咁 free play 就揀到個女咯，係咪可以 B 啊 undo 啊？好似佢有趣啲啊嘛，係咯，大小姐。定係好似三條女好似有趣啲喎，睇下先。one play 揀主角啦 ，two play 揀嗱三條女大亂鬥係咪好睇好多先？係啊 ，OK。揀 game 定係隨機？跟住揀隨機啦，玩咗幾多個 turn 嚟㗎？仲有25分鐘，玩盡佢啦，梗係OK 啊！嗱 one two play 有齊啦。好，睇下我左手大戰右手啦。三條女坐咗喺度啦，睇下金堂教咩先？係果魚啊！大家一齊讚果魚啦！好，國語問答比賽，小學常識問答比賽，第一題 ，OK， 第一題。好，哦，哇要搶答嘅喎，唔啊！我啲日文就係補咗未咯，慢慢多，係多謝佢幫我哋 KO 咗一個錯嘅答案，全軍覆沒，唉冇啦。冇腦嘅，抵你死！海山阿拖，咦搶唔到嘅 ？A 係搶喎，好嘢啊！粉紅，又係全炒啊！大家都係冇文化㗎，係。哇！原來答錯就冇分嘅啦，唔可以鳩撞。哦，答錯係扣10啊！嗱，咁佢就唔會喐佢啦。50分喎，搏佢錯啦！哇！咁嘅飯盒，冇得打保守嘅。結果黑腳、理事長、文子同埋大小姐，社會好睇下先。點樣社會法？又問問題？幫我用咗50啊！我哋唔好蝕底，我哋俾佢 foul 咗一個答案走先。
我話俾你答咯，咁叻你答晒佢啊！你答晒佢啊！係，都係等佢上咗當先。哇，唔答添啊！可以背答案嘅，其實而家。係，咁啊成數好高啦而家。搏唔搏？唔需要搏，我哋 hea 緊啊嘛。嚟啊！好玩嘅有邊個啊？搶唔搶？咁樣搶咗佢分好過咩？最後一題喎。嗱，咁我而家可以贏得好靚咯。食腦啊嘛！嗱，呢啲就係朋友嘅力量啊，雙開又可以屈嘅。哦，原來中間呢個先係理事長。粉紅，理科有冇啲其他嘢玩啊？唔好再答問題得唔得？我反台啊！有其他嘢玩啦。左右 A 好，即係左手對右手咯。哇，左右路分開真係好難玩，睇下點樣玩法先。咁樣，哇，類似咁樣，右手藍色，左手紅色，仲要避嘢喎，要殺細菌。幾耐先 train 到呢個左右腦對戰？喂，唔得，唔可以俾佢咁樣贏嘅，我哋專心用翻一隻算，爭啲分有啲多而家。